各位弟兄姊妹平安。感恩好開心同大家一同可以喺呢個禮堂裏邊一同用詩歌、信息、祈禱去敬拜並且仰望我哋天上面嘅父。今晚你會留意到可能場景裏邊有啲好多凳啊，唔同嘅已經裝備好晒，為着係除咗要心靈去到預備受苦節之外呢，無論係場景啦，無論係一啲裝備都要好好去預備。正正係為着星期五晚上受苦節音樂會喺度準備嘅。咁我哋都知道受苦節將到啦。咁我哋先用禱告去開始今日嘅祈禱會。我哋一齊低頭祈禱。慈悲仁愛嘅天父，我哋感謝你，感謝你愛我哋，救贖我哋，求你潔淨我哋嘅罪。如果呢一刻我哋心裏邊有一啲隱而未見嘅罪嘅時候，求你去寬恕，求你去潔淨，好讓我哋能夠喺呢一刻手潔心清咁嚟到你嘅寶座前，去聆聽你嘅話語。或許我哋喺工作以後或者唔同嘅家庭裏邊，都背負住不同嘅掛慮嘅時候，求你教導我哋點樣將心中嘅重擔去交託俾你。我哋要知道，同時相信你係平靜風浪嘅主，係我哋嘅避難所。你所賜嘅平安係出人意外，但願我哋能夠捉住呢一份嘅平安，去到經歷你。我哋再一次感謝你，感謝你嘅拯救。以上禱告奉我主基督之名祈求，阿門。喺3月開始，我哋都藉住唔同嘅經文去學習，亦都去認識耶穌不同嘅時間，去睇下耶穌喺地上面唔同嘅工作。今日嘅經文場景，講真都有少少令人震撼嘅時間，因為我哋正正要同耶穌去經歷一個十字架嘅時候。受苦節、復活節以先，我哋我自己響兒幼部唔同嘅聚會都有時候會問下小朋友。你哋有啲咩志願㗎？你哋知唔知自己出世之後會做啲乜嘢？咁佢哋都會答出唔同嘅答案。可能有啲小朋友就話我未來將會做醫生，或者之後會做老師。之後我就會接住問一個問題：你估下有冇人一出世係為咗死嘅呢？返咗教會一段時間嘅小朋友可能會識答咗話：嗰個係耶穌。係啊，耶穌出世除咗喺地上醫病趕鬼教導之外，佢最重要嘅就係死。佢嘅死係因着佢愛我哋，因着要透過佢嘅犧牲，透過佢嘅寶血去救贖地上面所有嘅人。所以我哋要藉住呢一段時間好好去經歷佢嘅愛，經歷佢嘅犧牲。喺查經信息以先，我哋先用呢一首詩歌去到感受耶穌犧牲嘅愛。我哋一同唱詩歌《神是愛》。神是愛，他愛我比天高。神是愛。救我為我釘十架，在各他山上把血灑，讓我知道神是愛，神是愛，他愛我比海深。神是愛，他愛我，為我犧牲，一生跟他腳步不走差，讓我知道神是愛，神是愛，他愛你比天海神是愛，他賜你極美生神，為盼你將身心交託
嚟呢係有見證嘅時間。今日呢係有加利利成長班嘅周子俊弟兄為我哋分享見證。有請周子俊弟兄。Hello， 大家好，我係加利利成長班嘅子俊啦。咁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下咧我喺越野跑嘅時候同神嘅經歷嘅。咁越野跑即係喺座山度咁啊，跑一個好長嘅距離。咁其實係一個好個人嘅運動嚟嘅。咁雖然咧我之後分享有2個比賽都係毅行者，大家都應該會比較認識多啲。咁毅行者咁呢一年咧就係我第1年參加嘅毅行者嚟嘅。咁係啦。咁當時咧我喺參加呢個運動之前咧，我由細到大一個比較好動啦，比較有中意做運動嘅人。咁但係咧呢一年咧17年呢一年咧，我係整親條腰嘅，跟住仲要零運動。咁其實嗰陣我身體真係好弱，跟住我仲要嗰年好似腸胃炎入埋醫院瞓咗1個禮拜咁樣嘅。咁所以嗰年咧我係應該係處於我呢個體重嘅身高啦，跟住同埋咧係個人好弱嘅。咁所以當時咧有個姊妹打俾我話，不如我哋參加毅行者啦。咁其實我嗰陣我都好擔心咁樣，咁我就將呢件事咧，咁我就係擺咗入我嘅禱告入邊。咁但係咁因為始終都想 pick up 翻運動，咁啊好啦，應承啦。既然有個姊妹邀請，咁我應承咗啦。咁呢一年咧，咁喺好多嘅人嘅幫助底下咧，好多人嘅教導啊咁樣，咁好多導師啊都有幫手嘅。咁我咧就好順利咁完成咗呢一年嘅毅行者。咁大家睇到啦，咁右邊嗰張相咧就出發前嘅。左邊嗰張相咧就終點嚟嘅。咁我哋用咗33個半鐘左右咁就完成咗。咁好感恩呢件事。咁去到咧下一年啦。咁咧我就喺我就俾朋友就同我講，不如咧我哋去濟州比賽啊咁樣。跟住咧咁我就嗰陣見買晒啲裝備喎，咁樣咁啊好啦去啦。咁呢度我可以劇透少少先嘅。呢度咧今次呢個比賽咧，我係用咗29個鐘就完成㗎。哇，仲要快咗4個鐘，好叻仔啦咁。但係咧，其實呢個比賽咧，我係完成得好痛苦嘅。喺成個比賽嘅過程，我諗過咗30公里之後咧，咁我就開始咧隻腳好痛。跟住其實我就成個比賽嘅途中咧，我都一路係同神祈禱，希望等我可以快啲完成，或者等我唔好咁痛苦啦。咁點解我會隻腳開始痛呢？咁原來係因為我喺10公里嘅時候唔小心跣一跣腳，就踢咗落棵好大嚿嘅木頭度。咁其實當時都唔覺得好痛嘅，咁但係咧越行就越痛啦，越行就越辛苦啦。咁去到60公里嘅時候咧，咁我隻腳咧直情係已經曲唔到啊！嗰個腳腕嗰個位咧已經係好辛苦啦。跟住咧再行多咗10零公里左右，我直情係左邊腳，即係我右邊腳係曲唔到嗰隻啦。我連左邊腳咧都係完全曲唔到啦，因為咧左邊腳都過勞，咁啲肌肉全部都已經係2隻腳，總之係行唔到嘅狀態嚟嘅。咁但係呢個時候咧就係就好感恩啦，神係一路陪住我，係因為其實黑媽媽喺座山度，咁好感恩係神一路都俾力量支持我，咁當我可以完成到呢個比賽嘅。咁呢度咧就係賽後啦。咁你見到啦，嗰隻腳直情係紅咗嘅喎。咁右邊嗰個應該係片嚟嘅，我俾大家睇下，係喐緊嘅我，呢個咧就係我完咗賽行翻酒店，我就一路用住呢個速度咁樣行。其實我最尾嗰5公里咧，我都已經係呢個速度咁樣行㗎啦。咁其實喺呢段時間咧，我一路諗緊嘅係咧，我唔係諗緊我呢個比賽完唔完成到，呢個比賽可唔可以玩完。其實咧，因為
3個禮拜後呢，我都係要再行毅行者嘅，係啦，即係呢一年賽後呢一個比賽喺濟州完，我初諗定呢一個呢係 for 嗰一個比賽嘅熱身嚟嘅，咁但係我隻腳腫到咁。跟住其實我係本身預咗個旅程大概1個禮拜左右啦，行完山跟住就去玩嘅。咁但係呢，我都已經即刻改機票啦，因為其實帶住隻咁嘅腳，用咁嘅速度行呢，基本上我係玩唔到。咁但係我喺禱告當中呢，我一路即係都同神講，如果你同我講話我真係行唔到，唔俾我行嘅，咁你就係啦，就早啲同我講啦，唔好等我去到啲隊友又有希望又好擔心嘅時候，去到比賽途中先同我講話唔得。咁但係去到我一落機，我諗第2日嚟嘅咋，一落機睇醫生，跟住呢個醫生咁我睇完啦，照晒 X-ray， 照晒所有嘢，跟住佢檢查完之後，我問佢：我3個禮拜後呢，我可唔可以去行毅行者啊？跟住呢。我初我都會 expect 個醫生都會同我講話睇下你康復程度點樣先啦。但係點知呢個醫生竟然係同我講：冇問題啊，完全冇問題啊。但係我覺得係呢隻咁嘅腳嚟啊。跟住佢話你 X-ray 你骨冇事，你啲筋腱冇問題，你而家純粹係好多廢物積聚咗喺嗰度咋，你通翻呢，你好快行得㗎啦，係啊，行得跑得，3個禮拜毅行者冇問題。係啊，咁我就覺得即係呢個係我覺得真係好神奇嘅地方啦。係啊，即係當我將呢樣嘢交託咗俾神之後，竟然原來係神會咁樣同我講。我嗰陣我都其實唔係好信個醫生嘅，因為我完全其實嗰陣都仲未行到。咁但係呢，喺康復嘅途中呢，咁又真係慢慢好快，我隻腳真係康復得好快。咁而喺3個禮拜後呢，我又真係去咗，係啦，而我就再去完成咗一次毅行者。咁今次呢係仲要比我之前仲快咗添嘅，咁係用咗25個鐘左右就完成咗啦。咁係啦，越野跑喺我嘅生命入邊都有好大嘅轉變啦。其實神都藉着越野跑影響咗我好多嘅。因為咧，咁我喺兒幼部同 BB97度都有侍奉啦，係咁其實對住小朋友，我哋係需要即係作為導師係需要好多嘅體力同活力㗎嘛，因為啲小朋友其實個個都好活潑、好可愛，係咁但係因為越野跑改善咗我嘅體能啦，係啊，即係有時候啲我要當同 BB97嘅隊員去露營、去行山嘅時候，去做戶外運動，係啊，咁去教佢哋一啲運動章嘅時候，呢啲好多時候都需要我哋都要有體力嘅。咁但係越野跑就好大咁改善咗呢樣嘢啦。係咁，所以我都好感恩嗰陣有姊妹可以邀請我去嘅。係啊，咁同埋我心態上面都有好大嘅轉變嘅。係啦，即係因為越野跑大家即係其實都應該會明白一個危險嘅運動嚟嘅，係啊，咁喺座山度100公里，其實香港就好啲啦，好周圍都係好容易去到城市嘅地方。咁但係當你去到海外，其實我哋去濟州嗰次比賽嘅時候，夜晚咧係真係完全你冇得 call 的士，冇得 Uber 咁樣，係啊，喺座山度得3度咁樣，咁你係基本上你係冇可能好。即係有即刻有救援啊或者乜嘢嘅，咁但係咧呢個令到我咧都明白到處理即係要面對一個危險嘅事嘅時候咧，我哋反而要用一個更加認真、更加細心嘅態度去研究條路線啊，去面對佢啊，睇下你自己嘅裝備有啲咩不足啊，有啲乜嘢。咁喺度教導小朋友嘅時候，好多時候刺激嘅遊戲一定會有危險性嘅，咁反而令到我明白，我設計呢個遊戲嘅俾小朋友嘅時候，我應該更加清楚邊啲位係有危險，邊啲位係需要去保護佢哋，咁令到佢哋喺玩嘅途中、學習嘅途中都可以更加開心。係啊，咁呢個係我都一個心態上面嘅轉變啦。係啊，跟住仲有咁同我同神之間其實都係 close 咗好多嘅，因為其實我除咗去比賽之外，我練習我都係
自己一個，好多時候都係自己一個嘅。雖然毅行者係4個人一隊啦，咁但係其實好多時候喺行嘅途中呢，我哋都係自己嘅。咁你喺黑媽媽，因為一定會入黑㗎嘛，25個鐘咁咪其實一整日。咁喺入黑咗之後，其實你淨係得返你眼頭燈同埋你條路嘅啫。咁如果嗰次天氣差啲呢，好似我預備呢篇講章嘅時候，我咁啱呢，其實我都喺座山度行緊40公里嘅。啱啱上個禮拜5嘅時候，嗰日呢係直情係大霧到呢，我淨係見到前邊嗰一步嘅啫。咁呢個時候，咁其實我係即係縱使嗰條路我好熟，但係呢，我都係會擔心啊，會唔會 miss 咗邊個分叉口啊？會唔會乜嘢？咁但係我就其實呢個時候反而更加令我可以好好咁同神親近，因為其實周圍乜都冇，你同神禱告，一路回顧翻神喺越野跑嘅帶俾我嘅恩典，帶俾我嘅經歷嘅時候呢，反而我嗰晚呢，我就好感恩咁，好順利咁完成咗我嘅練習啦，係啊，同埋比賽嘅時候都係啦，係咁，所以係啦，雖然越野跑好似好困難咁樣啦，咁但係係啊，都希望大家可以行多啲山啦，因為因為行山嘅時候呢，即係我頭先講夜晚好惡劣啦，咁但係其實日頭你上到山呢，我每次見到昂坪嘅景色，即係馬鞍山上到去昂坪呢，我都係好讚歎神嘅創造，因為見到咁多花草樹木，見到咁靚嘅美景，其實每一次我都好感恩嘅，係咁，所以大家都可以去係啦，感受一下，可以上多啲山，接觸多啲大自然啦，係啊。咁同埋係啦，我下個禮拜係咁啱，下個禮拜我都會去日本富士山度做一個70公里嘅比賽，咁樣環富士山嘅嗰個比賽，咁大家都可以為我禱告，係啊，希望我有好嘅天氣啦，有好嘅身體，咁可以應付之後嘅比賽，係啊。咁最後呢，係啊，頭先提起基督少年軍啦，咁我都賣下廣告，係啊，因為基督少年軍而家招募緊嘅，係啊，咁如果大家係啊有5歲或者去到中學嘅小朋友呢，係啊，咁你哋即係如果想佢哋翻到嚟基督少年軍，咁大家都可以係啦，可以 scan 個 QR code，咁就交報名表，係啦，咁啊可以大家就可以每個禮拜5翻嚟同我玩啦，好，係啊，多謝大家。咁咧好多謝子俊弟兄嘅分享嚇，越野跑啊嚇，即係我又一路聽嘅時候，我覺得即係城鎮有以幼部同埋 BB 啊，都有啲年輕人真係開心啊嚇，咁啊求主賜福你下一次嘅行程順利嚇。好，咁咧今日咧就好想開始去講道之先咧，好想問大家2個問題。你認識你嘅救主耶穌基督幾耐啦？你認識嘅耶穌係點㗎？咁盼望呢，以下藉住耶穌嘅時刻系列第4講，同釘嘅2個犯人與耶穌，嚟到讓我哋去認識耶穌嘅3方面。咁今日睇嘅經文係路加福音23章32至到43節，係用新標點和合本。咁咧好想請大家嚟到去讀經文，好唔好啊？好，我哋預備起。又有2個犯人和耶穌一同帶來處死，到了一個地方，名叫髑髏地，就在那裏把耶穌釘在十字架上。又釘了2個犯人，一個在左邊，一個在右邊。當下耶穌說：父啊，赦免他們，因為他們所做的，他們不曉得。百姓站在那裏觀看，官府也嗤笑他，說：他救了別人，他若是基督，神所揀選的，可以救自己吧。
兵丁也戲弄他，上前拿醋給他喝，說：你若是猶太人的王，可以救自己吧。在耶穌以上有一個牌子寫着：這是猶太人的王。同釘的個犯人有一個譏笑他，說：你不是基督嗎？可以救自己和我們吧。那一個就應聲責備他說：你既是一樣受刑的，還不怕神嗎？我們是應該的，因我們所受的與我們所做的相稱。但這個人沒有做過一件不好的事，就說：耶穌啊，你得國降臨的時候，求你紀念我。耶穌對他說：我實在告訴你，今日你要同我在樂園裏了。盼望咧透過頭先，我哋對耶穌有3方面嘅認識。第一方面呢，就係無罪嘅耶穌；第二就係寬恕人嘅耶穌；第三就係給人盼望嘅耶穌。第一方面，我哋會睇無罪嘅耶穌。咁喺32至33節呢，佢喺呢度講到有2個犯人，一個喺左邊，一個喺右邊。耶穌就被釘喺十字架上。咁做得犯人呢，咁大家都明啦，嗬。其實佢哋係死囚嚟㗎。呢2個犯人呢係死有餘辜㗎。當然，我哋唔知道佢哋犯咗咩罪。但係跟住我哋會從呢個39至到41節裏面呢，我哋睇到就係佢哋做咗一啲唔好嘅嘢，而佢今日所受嘅刑罰呢，係佢哋應該要受嘅。同釘嘅2個犯人之中有一個譏笑耶穌，咁另一個呢就去話佢啦：你既係一樣受刑，還不怕神嗎？我哋係應該㗎。因為我哋所受嘅同我哋所做嘅係相稱，但係跟住佢嗰句就係：但這個人沒有做過一件不好的事。佢係講到咧，主耶穌冇做過一件唔好嘅事，但係我同你，即係呢2個犯人，其實就係做咗一啲壞事，係應當受到呢個懲罰。除咗頭先2個囚犯佢嘅對話，讓我哋知道耶穌係無罪嘅之外呢，我哋睇比拉多我哋睇到今日經文嘅上文，路加福音23章4節，比拉多就對祭司長同埋眾人話：我查不出這人係指耶穌，有乜嘢嘅罪？好，睇咗上文啦，我哋又睇下下文下文呢就係路加福音23章46至47節，請大家一齊讀好唔好啊？預備起！耶穌大聲喊着說：父啊，我將所成的事就歸榮耀與神，說這真是個義人。弟兄姊妹，喺頭先2個囚犯嘅對話，或者頭先睇嘅上文下文，我哋都睇到耶穌基督雖然被釘喺十字架上，但係佢係無罪噶。跟住我哋就會問：點解無罪嘅耶穌會釘喺十字架上呢？無罪嘅耶穌係因為愛世人，係因為愛你愛我，而甘願步上十字架嘅路。為咗世人，為咗你同我嘅罪嚟到作贖罪祭，流血捨身。正如羅馬書5章8節所講，唯有基督喺我哋還作罪人嘅時候為我哋死，神嘅愛就在此向我們顯明了。第二方面，我哋睇主耶穌，佢係一個寬恕人嘅耶穌。喺34節，我哋睇到當下耶穌說，當下大家知道耶穌係喺十字架上面，佢受緊極刑，佢流緊血，佢痛緊，佢
佢好痛苦緊，但係佢講緊咩啊？佢向神去講啊，佢話父啊，赦免他們，因為他們所作的，他們不曉得。弟兄姊妹，如果你係耶穌，你喺十字架上面受緊痛苦，你講唔講得出呢一啲嘅說話？又或者可唔可以向天父去為別人去祈禱呢？嗰啲嘅別人仲係去譏笑主耶穌嘅人，仲係要去恥笑、去踐踏佢嘅人。第一批踐踏嘅人就係兵丁嚇，兵丁就拈鬮分佢嘅衣服。咁喺呢一度呢，正係應驗緊大衛寫嘅彌賽亞詩篇22篇18節嘅説話。他們分我嘅外衣，為我內衣拈鬮。除咗兵丁喺呢度，我哋35節我哋睇到百姓站在那裏觀看，官府也嗤笑他。喺呢一度，我哋似乎淨係睇到，官府去嗤笑，即係嗰啲官員嚇。但係百姓係咪淨係企喺度呢？我哋從其中一卷嘅對觀福音、馬可福音，我哋可以睇到百姓唔係淨係企喺度。請大家讀第29至31節，預備起，搖着頭說：嗨，你這拆毀聖殿3日又建造起來的，可以救自己，從十字上下來吧。祭司長和文士也是這樣，說他救了別人，不能救自己。所以我哋喺對觀福音嘅對比之下，我哋知道路過嘅人，呢班嘅百姓，佢哋都有辱罵耶穌。路過嘅人辱罵耶穌，祭司文士嚟到恥笑耶穌，兵丁亦都戲弄耶穌。我唔知大家聽到或者睇到之後，你會諗起啲乜嘢嚇？不過我哋又可以睇下路加福音6章27至28節，主耶穌去教導嗰啲跟從佢嘅人。請大家一齊讀啊！預備起。只是我告訴你們這聽道的人，你們的仇敵要愛他，恨你們的要待他好，咒詛你們的要為他祝福，凌辱你們的要為他禱告。弟兄姊妹，主耶穌唔係淨係教人要咁樣做，主耶穌教完之後，佢喺十字架上面受緊痛苦，佢都實踐緊佢嘅教導。凌辱你們的要為他禱告，呢一個就係主耶穌嘅言教身教。弟兄姊妹，喺你生命裏面有冇一啲得罪你嘅人，你係未原諒佢㗎？耶穌呢啲嘅言教同埋身教，好值得我哋去學習。學習耶穌對人嗰份嘅寬恕。又或者你有冇一啲嘅罪，你犯咗好耐，但係你覺得好大好重要，你覺得神唔會原諒你，所以你唔願意向神去祈禱嘅呢？請記住約翰福音約翰一書1章9節神嘅說話：我哋若認自己嘅罪，神係信實㗎，係公義㗎，佢必要赦免我哋嘅罪，洗淨我哋一切嘅不義。所以弟兄姊妹，冇任何嘅罪係大得過神嘅愛，冇任何嘅罪係神唔可以原諒。不過需要我哋去求神去寬恕，需要我哋有行動去醒覺。無罪嘅耶穌，佢唔單止願意去寬恕人，佢亦都願意，佢亦都給人盼望。喺39至40節，喺呢一度講到兩個犯人，其中一個去譏笑耶穌，
咁另一個呢，就應聲去責備嗰個譏笑耶穌嘅人。佢責備完對方之後，佢就同耶穌講：佢話耶穌啊，你得國降臨嘅時候，求你紀念我。主耶穌點回應啊？請大家讀43節白色嘅字好唔好啊？預備起，我實在告訴你，今日你要同我在樂園裏了。喺呢一度永生樂園嘅應許，唔單止係俾嗰個求耶穌嘅囚犯，亦都係俾你同我。耶穌永生樂園呢一個嘅應許係白白嘅恩典，因為喺呢一度嘅經文，另外其實個囚犯就係即係同主耶穌溝通完，跟住佢就會死㗎啦嘛，佢根本冇機會落去十字架嗰度嚟到有好行為博取任何嘅即係永生樂園嘅福樂。所以我哋睇到主耶穌給人嘅盼望呢，係白白嘅恩典。弟兄姊妹，你今日係咪做緊好多侍奉啊？你做侍奉嘅心態係乜嘢啊？係要博取進入天堂？我相信大家應該唔會嗬。記住，上天堂得永生，去到樂園，呢個係神白白嘅恩典。我哋今日嘅侍奉唔能夠賺取呢個進入樂園嘅恩典。但係當然，因為我哋都係中國人啊嘛，係咪啊？中國人呢，就即係有一種嘅概念啊，行善積德。其實我哋今日忠心努力盡力咁樣去服侍呢，係因為回應神嘅愛，係因為呢聖經嘅教導，係因為我哋想討神嘅喜悅。但係記住，永遠永生嘅福樂，神俾人呢個盼望，從來唔係靠我哋行為去賺取。馬雲呢曾經喺佢一本書《未來以來》，佢咁樣講喎，佢話今日存在嘅問題就係留給我們的機會，就看我們是着眼於未來，還是執着於當下。馬雲相信，只有把目光放喺明天，先至能夠解決今天嘅問題。如果套用馬雲佢嘅説話喺我哋今日嘅信仰上，我咧就會咁樣去去講下。今日存在嘅世界貿易戰、身體嘅毛病、家庭嘅困難、工作嘅困境等嘅現實處境帶嚟嘅問題，就係留俾我哋屬神兒女嘅見證機會。就睇我哋係着眼於永生樂園嘅盼望，還是執着於當下嘅困境。我相信只有將目光放響給人盼望嘅耶穌身上，先至能夠幫助我哋去安然面對各種嘅處境同埋問題。弟兄姊妹，頭先主席都重複去講，呢個星期五同埋呢個星期日，其實就係紀念主耶穌基督為我哋受難復活嘅日子。盼望大家都能夠多思想無罪嘅耶穌對我哋嗰份嘅寬恕，同埋給予我哋嗰份嘅盼望，以致我哋能夠活出自由、平安，同埋主所應許嘅豐盛生命，嚟到見證榮耀主嘅名。讓我哋一齊同心祈禱。親愛嘅天父，多謝你，多謝你藉住今日嘅經文，兩個同釘十字架嘅囚犯同埋耶穌，呢個歷程裏面，讓我哋睇到無罪嘅耶穌，亦都讓我哋認識到耶穌對我哋嘅寬恕，同埋給予我哋嘅盼望。神啊，求你幫助我哋眾弟兄姊妹喺呢一個
紛亂嘅世代裏面，讓我哋多去思想你十字架嘅愛，亦都讓我哋多去經歷你自己嗰份同在同行嗰份嘅平安同喜樂。願你賜福我哋眾人，亦都喺未來受苦節、復活節嘅崇拜當中，讓我哋更多去認識你，更多去思想你，以致我哋嘅生活同我哋所信嘅神係即係可以係見證你，係可以一致，係可以有盼望嘅。求天父你去幫助，繼續帶領我哋，亦都賜福俾我哋。我哋祈禱仰望係奉耶穌基督名求，阿門。喺最後嘅祈禱時間呢，我好想大家單純咁樣去為自己嘅靈命去到禱告。提咗好多次，嚟緊呢2日之後就係受苦節。咁我唔知大家喺預苦期裏邊有冇聽到一啲弟兄姊妹去分享，佢哋會去放棄一啲佢中意做嘅嘢。例如喺預苦期裏邊有啲弟兄姊妹會戒飲咖啡、戒飲奶茶，又或者有啲牧者會喺特定嘅時間，例如喺受苦節之前1個禮拜，佢哋會禁食晚餐。又有人呢會喺呢段時間選擇去讀一啲耶穌受苦嘅經文，去用一啲嘅讀經計劃去幫助佢哋去思想，為嘅就係要令到自己更加專心專注喺基督為我哋犧牲嘅事情上面。所以咧，好想呢有一段呢，自己同上帝同耶穌基督嘅時間，讓到呢段時間安靜嘅時間呢，可以一同去將自己嘅心情去到準備。提醒自己呢，我哋可以再藉住受苦節將要嚟嘅日子，用一個盼望嘅心、等候嘅心，好好求神去潔淨自己，去經歷呢耶穌嘅犧牲同埋復活。咁所以呢，嚟緊會有安靜嘅時間之後呢，會帶領大家呢去祈禱。一齊祈禱。慈悲人類嘅天父，我哋再一次獻上感恩，因為我哋喺生命當中能夠遇見你，去經歷你嘅愛，經歷從你犧牲所帶嚟嘅一份恩典，我哋重新與神建立關係，呢一啲都係我哋所不配。每當受苦節嘅時間，我哋除咗去見到你被釘十字架嗰份嘅痛，嗰份嘅苦，嗰份呢明明唔應該係你受嘅時候，但係我哋卻係呢坐喺座位上面，去到白白得着呢份嘅恩典。但願我哋都能夠藉住呢個時間，再一次去回顧自己嘅生命，將我哋嘅生命再一次獻俾你，因為我哋係被你所救贖。我哋有新嘅生命，我哋有呢份豐盛嘅生命，都係因着你嘅犧牲。我哋要珍惜從你而嚟嘅恩典，我哋要珍惜呢個嘅機會，我哋用生命去見證你，我哋用我哋嘅恩賜去回應你。但願我哋都能夠每一年去用受苦節嘅時間，去到再一次經歷同你同行同苦嘅時間，亦都我哋唔停喺受苦節裏邊，我哋能夠繼續向前，去到看見你嘅復活，我哋看見你嘅得勝，看見你勝過死亡、勝過罪、勝過黑暗嘅時間，我哋就係咁樣去經歷受苦、經歷復活。我哋可以喺生命裏邊去成為一個不一樣嘅人，
都係因着你嗰份嘅恩典。求你去咁樣教導我哋，求你預備我哋嘅心。以上禱告係奉我主基督之名祈求，阿門。今日咧祈禱時間就嚟到呢度，個人咧可以一同分組去到繼續去祈禱。